嗱，今晚盲盒場係播映星爺嘅《龍過新年》，睇乜都冇所謂啦，我嚟睇下個場，感受下，睇之後點執啫。就嚟開場咯喎，仲買嘢？喂，睇戲梗係食 popcorn 噶啦，呢桶嘢先係靈魂啊！早就要執咗佢啦。電影業前景暗淡，搞戲院邊度錢賺㗎？又唔一定嘅，咩世代都好，人係要娛樂，要有夢。好似你嘅仔 Terry 咁啊，做咗咁多年戲，嗌得出個名，未得定到你個角色。你抌咁多錢俾佢，都係冇用嘅啫。喂，佢攞過影帝㗎，呢啲獎你俾得錢咪得咯，有咩咁矜貴啊？係，OK，即係翻嚟。公司有啲急事啊，份新合同聽日攞上公司。係。